好，今日嚟到第36題咯喎。The sum of first n terms of a sequence 係呢個嘅，咁 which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啦？咁1、2、3。嗱，你見到咁樣嘅正制咧，佢冇咩 n 次方嗰啲咧，就一定係 as 噶啦，唔使諗嘅，一定係 as 噶啦。咁3係啱嘅 ，OK。跟住 n term 係呢個general term 咧係有條式嘅，叫做 Sn 減 Sn 減1啦 ，OK。跟住你就將呢個 Sn 代翻落去啦，Sn 減1都代埋落去啦 ，OK。Sn 係2n 次加3n，Sn 減1咧就代翻落去嘅，即係 n 減1，2n 加1。呢個嘢 expand 啦，即係2n 次減 n 減1啦 ，OK， 減呢個嘢。咁呢個同呢個約咗，呢個3n 減 n 加埋即係4n啦，減1即係加1啦。咁好明顯係4n 加1嘅，咁呢個係啱嘅 ，OK。跟住啦，14 is the terms of sequence，咁啊睇下呢個係咪等於14嘅啫？呢個係咪等於14嘅啫？n 減1呢個13，4n等於13冇解，即係 n 唔係一個 integer。如果 n 唔係一個 integer 咧，咁1就錯啦。答案咧就係2、3，C，OK。